Ladies and gentlemen, this is your captain speaking. We are currently en route to Tromsø, where the weather is notably pleasant, featuring sunny skies and a comfortable temperature, approximately 12 degrees Celsius. It's a wonderful opportunity to enjoy the beauty of this remarkable city. We sincerely hope you have a delightful experience during your time in Tromsø. Thank you for choosing to fly with us today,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ahead. Yeah. Ta-da！我哋已經嚟到我哋嘅第一晚住宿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屋子。我哋已經啱啱執翻好我哋嘅眼耳口鼻，我哋嚟睇下其他人係咩裝扮今日。Okay. Say hi，hello，鏡頭喺呢度。哦。其實我都係咁望個 screen，OK。Very lost 啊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食嘢。我哋今日原來我哋落機咧，去到 Helsinki 咧係再早呢度1個鐘，跟住所以我哋而家嚟到咧就再早1個鐘到。咁我哋等9點 check in 沖涼執嘢，跟住食嘢，跟住再講。哦，你要行得。Cappuccino. Yes. Thank you. 重奶小姐 M 到重奶小姐 ，Milky， 一睇就知重奶。，crazy。第一次見到人哋咧，偷自己牛肉喺度搽，係咁搽，起勢咁搽。應該搞到我出咗界咯。我搞到你出咗界，係好敵啊！佢真係賴得就賴，賴嘉欣。Kitty Line。跟住呢條友又唔知做咩啊！阿協姐，你揾到你要嘅嘢未？協姐。幾錢啊？呢支150蚊啊！嗱，平嘅唔買，貴嘅先買，係咁篤，係咁篤。我唔記得帶啊嘛，香港好平嘅啫呢支嘢。咁你仲唔喺度買翻同一個牌子？咩啊？呢支嘢好平嘅，貴咗1.5倍喺香港。我哋都係唔好俾佢諗，買支持買。Hello，Kashia 等緊你。呢個咩嚟？好啦，我哋嚟睇下嘉欣嘅成果。佢係呢度相機係。佢係 matte finish 㗎，你睇。咩叫 matte finish？即係瓦面咯，變咗。幾好喎，瓦面。因為我平時係搽光面。指甲好大塊咯，好好用。係咯，我頭先幫佢搽，佢爭啲西我面，畫花一流，唔係爭啲已經西咗。二世，你有冇睇佢點搽？勁恐怖咯！佢搽得，我想話俾你知。搽指甲油咧係咁樣凌空。點解我會淨係唔記得帶 concealer？係咯。你中意？咁你兩位朋友 Frozen yogurt toppings 要唔要睇下先啊？唔好，有啲飽。聽日落雨嘅話，我哋嚟食。呢條友想食，原來係呢條友。佢話：佢啲 topping 係軟糖嘅，有爆珠喎。有冇糯米糍啊？冇 mochi。哦 No mochi。我淨係食 mochi。Sorry。好，我應該係全身出嚟㗎，喎。如果新嚟㗎。好嘅，好衰喎，可以除喎。 No problem。我遠少少好唔好？你覺得咁樣有埋個框係咪好啲啊？但係應該冇人會酸過你咁近，相信。打橫嚟多張，喂橫，噴過少少正中間。哇！
對面係教堂啊！影冇睇咁靚咯，實係嘅，所以我哋先要嚟。因為佢只係做普通嘅山咯。你明唔明？你咁樣影係係咯，一嚿山呢度錯咗。如果有個 church zoom 大啊嘛。That one is the church。跟住我哋睇下啲水清唔清？唔清。我遲啲帶大家去 Lofoten 就會知道咩叫清。呀嘿！我個 pose 係唱拳。你要嚟係嘛？我哋而家去呢個嘅挪威唔係 Tromsø Library。今日好好天，所以我哋咧要跑晒一日嘅人程。啊！佢有 Troll Museum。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入完去個圖書館咧，結果咧係零冷氣啦，跟住超熱啦，所以我哋係走嘅。如果你中意睇挪威文嘅書就睇下。真อันนี้唔推薦。我哋應該入咗5分鐘嘅出發，都冇得。我會好擾人。哇 This is cool。聽日 running 都唔錯。聽日 biking 好唔好？聽日 biking 真係幾係咯，我哋嚟翻個 Sunday bike。 even 佢而家諗緊佢個 bike 嗰個冇開咧都可以嗰啲電動。係啊 ，e-bike。 tryable。聽日再講。我哋而家去咗 supermarket 買咗嘢先。哦，可以啊。但係我想問郵票喺邊度買？好似係附近。好啊，我想寫埋寄咗先。係。哇！即刻有人排隊。聽日食啊！係啊，鹿肉漢堡。希望聽日個天都同今日一樣啦。好老土啊！你個 pose。Always 好煩啊！好長啊條橋，我哋行緊。我哋而家行緊去呢個嘅 cathedral， 跟住就會今晚會上去呢個 cable car，you know？ 讚啊！好後生。我細佬就哦，靚，幾好睇啊！佢哋而家話要影電話亭。我哋行咗我諗3個字嘅橋，跟住就嚟到呢個嘅教堂，就係咁。咁樣我哋之後咧，今晚就會上 cable car，and then 就再諗。跟住而家我哋要同個電話亭打張卡先。個電話亭入面咧有書，好搞笑。我帶大家去望下。有書，見唔見到啊？究竟係喺入面打電話定睇書咧？即係會有時候真係打咗個問號。睇下即係正面，你應該咁耐。正面交個教堂，完。
完咗啦，佢係一個景點。嗱，呢個頭2日就喺個市中心嘅景點，之後喺度真係嚇死人，知唔知？然後咧，嘉欣咧嘗試走去開門，係咪準備入去？嘉欣，你想入去睇書定係打電話咧？入面有書。Sorry。電話亭冇電話㗎，係啊。書站嚟㗎。假㗎？你又唔可以話佢假嘅。係喎，佢冇一個電話咁好笑嘅，俾賊仔偷咗。No phone。OK。對啊。Found。只能說無處不在。Zoom out。咁樣係再我哋咧仲有半個鐘先，唔係仲有2個鐘先日落啦。咁我哋就諗住上去纜車度遊覽下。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其實身後咧個景係超級靚。人哋咧依度個教堂，陣間咧補翻個近 shot 俾大家，好靚。後面睇係有秋葉。係啊，如果你有我估唔到低溫嘅行山，低溫就要行山，好攰啊！嘉琪一支箭，好攰啊！而家最攰嗰個係我。話要行嘅女人，搞唔掂，點算？我哋已經行咗咁耐。跟住嚟落山啊！真係。OK，let's go。我行到半路想死嘅時候，我又攞架機出嚟啦。哇！你睇後面個全景，哇！攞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 繼續行啦。嗰度等到我就係死佢哋，唔緊要。Go，let's go！ 你睇下佢哋幾高。媽咪，我哋行到上嚟啦，耶！你睇下2條粉皮唔理我嘅，佢哋趕住去睇。耶 ！Let's go！ 跟住我哋係嚟到就嚟日落，見唔見到出面？超靚！聽聞前面好多人，我哋冇搭 cable car 㗎啦，搭咗喺呢度出嚟。我哋喺呢度上嚟 ，fit 唔 fit 先？大家話俾我聽 ，fit 就要俾個 like。睇下出面，哇！嗰啲 fjord 一個個山，唰唰唰咁，跟住行去嗰度先可以睇到嘅。又揾間 cafe 做鐘。Let's go！ 卡欣冚桑，好靚啊！到頂。攻頂。報告行蹤。OK。哇！好感動啊！成功行咗上嚟，我哋行咗1200幾級樓梯，但仲可以講緊係勁深，騎石。嘉琪 ，show us， 會唔會太開心啊？而家都幾靚個大真係，係咪先？我哋做最後嘅 conclusion 咧，係行上嚟係真係好抵啊！因為我哋每行，即係尤其是我啦，
幾。係啊，單程行一步就反人到100蚊。單程係幾錢啊？320蚊挪威幣，跟住雙程500，即係慳咗百幾蚊。但係我哋仲慳完百幾蚊，我哋仲攞到一輯超靚嘅相。同埋辛苦過後景係特別靚。冇錯，特別值得欣賞。我哋試 deserve 乜到啊？乜？cut。哦，係喎。顯示下呢邊係粉紅色，閃噔噔噔噔黃色，跟住翻返去粉紅色、紫色，咚咚咚咚咚 out。你後面有啲怪。我哋而家凍完，準備落山啦！靚啊，影後邊影後邊。哇！呢度唔夠靚，遲啲補翻條片俾大家。380蚊。但係佢個纜車好細，好細嘅大纜車。我哋計過度過條命仔都仲要380蚊，所以我哋而家要搭車落去。如果唔係凍死，山頭。真。準備上車。霸唔到最頭都要霸左邊，右邊人咧都睇唔到。唔得，我哋要霸最力盡力。哦，要等10分鐘。In 10 minutes。等到天黑。哦，fit 到呢？咁咧就搭完一個價值1000蚊3位嘅纜車，大家感覺如何？都 OK 嘅，2-3分鐘。但係我慶幸我係行上嚟咯，因為咧搭纜車上去就真係乜嘢好睇。有啲無聊到 PK， 跟住我喺上面爭啲凍到屎啊！其實都唔使等晒，真係太陽落晒先影。我覺得係小日落係最靚嘅。如果真係等到太陽落晒山咧，黑晒咧，其實真係冇咩好睇。冇咩意義我覺得其實香港人對夜景係冇乜 feel，因為香港嘅夜景唔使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。by the way， 我哋而家係8點鐘啦，未食嘢。跟住我哋嗌咗個Uber 生命 saver our life saver is coming。應該仲有1-2分鐘，差唔多2分鐘。因為我哋咧8點鐘上一餐係幾點食啊？12點。其實搭巴士都差唔多，40蚊咯搭巴士。呢度180。We're waiting for our Tesla, so 翻去煮 talk 飯。 later。一陣間煮飯再講。Bye bye。